睇完呢條片你就會知道，按摩未必需要去大場嘅。其實好多隱世嘅小店按摩都比較舒服，價格亦都比較親民，168蚊就可以做到全身推油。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我哋啦，咁你就會知道北上消費邊個地方嘅性價比係特別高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超靈驗，我係小鬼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。係啦，今次我哋去邊？你唔係話帶我去一個揼骨好正嘅地方嘅咩？冇錯，今次我哋北上深圳遊啦，去一間按摩店。但係好似上次咁拉骨啊。係，今次呢間都係好舒服。咁係啦，價錢咧亦都係比較親民嘅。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就喺國貿附近啦，咁就帶大家去睇下。好啊，事不宜遲啊。Go！青青按摩養生館地址喺深圳市羅湖區嘉賓路國際商業大廈北座207同埋218室嘅。好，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金光華啦。係啦，呢度就係嗰間按摩店咧，就喺金光華附近嘅啫。大家跟我嚟啊！今日係狂風暴雨啊！難怪啦，有啲唔同啦。係啊，啱啱仲落咗大雨，好彩而家停咗雨啫。好，咁就喺地鐵站附近啦，就喺國貿站嘅 E 出口。國貿站 E 出口一出就係噶啦。死啦！跟住就行兩步，行兩步就係呢個國際商業大廈北座。咁就行入去咯。好，我哋嚟睇下呢個水牌先，218，2樓218，青青按摩養生館啊！咁我哋就等呢咯。好，咁我哋上咗2樓啦，咁一出 lift，我哋嘅左手邊行到最尾。好，咁我哋就嚟到呢間青青按摩養生館啦，入去睇下。好啊，快啲行，Go！我哋一齊入去睇睇佢嘅裝修。裝修大概都係用啲一啲簡潔嘅風格，陽光鮮明，俾人一種乾淨企理嘅感覺。而房間方面呢，都係乾淨企理啦。所有嘅床墊呢，都係採用一次性嘅，相當衛生。加上房間方面呢，佢採用咗一啲柔和嘅燈光，會俾到人哋一種放鬆嘅感覺。好，咁我哋就入咗房啦，呢個係3人房啦。即係如果有朋友啊、3知己嚟咧，咁呢度係絕對夠位嘅。係啊，咁呢度就提供咗啲一次性嘅衣服啦，環境衛生啲啊。因為我自己去揼骨咧，都唔太中意着嗰啲重用，即係人哋着完我又着啦。咁我都每次揼骨都係中意用一次性嘅衣服嘅，換俾大家睇下先。好，咁我哋就換咗一次性嘅衣服啦。好似顯得你好白喎。係啊。咁我呢套咧？顯得你好黑，好夏威夷風啊！係咯，感覺涼快咗好多啊！今日天氣都比較熱啊！我哋一齊嚟睇睇佢嘅價目表啊！中式、泰式、推油，香港人最熱愛嘅按摩呢，呢度應有盡有。晚上9點至到第二日嘅下午2點啊，做90分鐘按摩嘅朋友都可以免費留宿過夜嘅，或者唔做服務，淨係俾128蚊。都可以留宿過夜嘅。歡迎光臨。咁我就揀咗168蚊嘅全身推油。技師首先會幫我哋放鬆下啲肌肉筋骨，令我哋嘅肌膚啊可以慢慢接受外來施加嘅壓力啊。呢度係採用獨立嘅植物精油，係有保濕、滋潤肌膚同埋放鬆疲勞嘅作用。咁技師呢，開始將精油呢就塗勻相應嘅部位。
技師嘅雙手啊，順住經絡分佈嘅方向啊，進行推拿按摩。通過不斷推拿摩擦呢，可以產生高於人體嘅溫度啊，加速精油滲透我哋嘅肌膚、經絡、穴位同埋局部嘅組織，可以改善血液循環，排出體內嘅毒素，同埋有助新陳代謝。而老闆娘青青呢，就極力向我推介一個按摩項目，就係找龍鳳根啊。據稱啊，可以刺激血液循環系統啦，將能量傳輸到身體各個器官，有助排出生殖系統呢累積嘅廢物，同埋援助腰痛，強化生殖系統啊。但係我就冇以上嘅問題，所以我就冇試過啦。如果有觀眾朋友有以上嘅問題呢，都可以不妨嚟試一下。咁呢個168全身推油啦，都包埋頭部按摩，有助舒緩頭痛頭暈啊，同埋改善失眠嘅問題。你睇下我瞓得幾安詳，簡直係舒服到瞓着啦。而我今次呢，都係揀咗168嘅全身推油，因為我前排呢整親咗個膊頭，特別酸痛。按摩之前我已經同技師特別交代，話我個膊頭呢係有扭親嘅。咁我技師嘅穴位呢都按得非常之準確喎。按完之後就真係好似成個膊頭放鬆晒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差啲瞓着。生活中呢，壓力同埋緊張都會成為我哋嘅日常喎。無論係工作上嘅壓力，定係生活中嘅小事，都會令到我哋容易感到疲倦不堪。能夠放鬆身心嘅方法變得尤其重要。精油按摩呢，就會成為一種能夠令人放鬆身心嘅好方法。好，我哋嘅按摩旅程又完結啦，你覺得點啊？我未推之前咧，本身我呢度翻工做嘢嘅時候，呢個位咧有啲扭親啊、酸痛啊嘛。啱啱技師幫我推完之後咧，我好似啲筋打通晒咁啊，好舒服喎！個手法咧係非常之專業嘅。係咯。我嗰個咧，我就覺得一開頭咧，我見佢好似瘦瘦地，好似冇乜力咁樣。但係咧，完全咧按落去嗰啲力度係完全足夠嘅喎。我都係，我都睇嚟都好瘦，但係按到啲穴位咧，完全係同埋真係好準啦，嗰啲穴位係按得真係鬆咗嘅，唔係嗰啲死按硬按啊咁樣嘅。係啊，咁價格又親民啦，唔知老闆娘會唔會俾啲優惠我哋呢？再老闆娘可唔可以俾啲優惠我哋啊？依家都好優惠啊！冇優惠啦，但係唔得，點都要為我哋觀眾謀啲福利嘅，俾少少。OK 啦，如果看兩片過嚟都可以優惠20蚊。係啊。好，咁係啦，呢個價錢啦，呢個價目表咁啊係平20蚊嘅，係啦，同埋呢度係可以過夜啦，有埋充值啦，係啦，充1萬就送1000，充2萬就送2500，即係如果長期都中意嚟北上揼骨嘅，咁不妨充個卡可以多啲優惠咯。今日時間又差唔多，咁下次再睇下我哋喺邊度北上深圳遊啦。拜拜。拜拜。我已經開咗一個新嘅個人頻道啦，個名就叫超家 TV，係我嘅個人頻道嚟嘅，就係拍一啲靈探以外嘅生活影片啦。如果有興趣觀看嘅觀眾朋友，都歡迎訂閱。
暫時呢仲未有影片上傳嘅。如果有新影片呢，會第一時間通知大家。